你哋 Stars 嘅成員同我聽清楚，我唔想聽到或者睇到嗰啲不知所謂嘅科幻論。呢啲一切啊，都係 Captain Wesker 所造成。如果唔係佢，我哋明明俾咗咁多資料都唔係證據，點解會一啲說服力都冇㗎？ Raccoon City 自開埠以嚟都係由 Umbrella 操控住，就連我哋警隊都係由 Umbrella 資助成立。Hello， Chris， 係啊，對唔住啊，咁夜打嚟，我係咪嘈醒咗你？你知就好啦。啊，傻啦，我講笑咋，有咩事啊？我哋遲啲可以無視不蘭呢個老嘢，去繼續調查 Umbrella。嗯，好啊。Jill， 有啲事你唔好屈喺自己心入邊，你想講嘅話就即管講出嚟啦。點解？點解唔係所有 Stars 嘅成員都可以返嚟，就淨係得返我哋幾個？當我諗到呢一點嘅時候，我就開始覺得自己到底有啲咩資格可以返嚟，就好似我辜負咗佢哋咁。呢個並唔係你嘅錯，而係 Umbrella。今次我哋 Stars 只係一場殘酷實驗裏邊嘅犧牲品。我哋依家做嘅就係盡一切能力去令 Umbrella 徹底消失。呢個就係我哋必須履行嘅使命。你講到自己好似個漫畫人物咁。咁好啦，你早啲休息啦。我哋喺警署再見。呢個電話真係嚟得好合時啊！呢個 Jet Street 嘅第8分隊，我哋需要支援，羅哥，我哋需要支援啊！撤退！全部退到 Vincent 嘅路線。
同佢哋講少句，直接開槍爆頭，只有咁樣你先有機會生存到。咪喐啊！招呢邊啊！你同唔同我一齊走？我唔走啦，我要留低幫啲市民。咁好啦，你小心啦。犀利喎！呢個就係你所講嗰個 Jill Valentine， 有佢幫我哋收集 bioorganic weapons 嘅作戰數據，慳翻好多時間。放心，我收得你錢一定會做得好好睇睇，因為好戲在後頭啊！接下落嚟 ，Umbrella 嘅時代係時候要結束。通知 USS Delta Team 去警衛室銷毀所有資料。知道。 Miss Alice， 請你過嚟睇下。終於又見到你啦 ，Miss Valentine。立即輸入佢嘅 location 入指令入邊。知道。